大家好，唔係你未聽到，只係我未開始講啫。咁咧，想同大家講下咧，今次好重要。我哋咧抱 BB 咧，其實由佢一開始出世嗰陣時，我哋就要抱噶啦。點樣保護好雙手咧，好緊要喎。呢件事唔係淨係媽媽嘅事，唔係陪姨嘅事，唔係爺爺嫲嫲婆婆公公嘅事，係關你事，全部都關你事。如果你係爸爸，更加關你事，因為咧，我哋好多時咧都會用到手腕呢個動作啦，去保護自己，亦都要保護 BB 嘅。如果 BB 嘅頭頸咧喺我哋嘅手踭呢個部分咧，佢會好舒服，跟住我哋好自然咧就會咁樣將隻手咧彎埋嚟抱住佢嘅。咁其實係安全，但係你嘅手腕就真係不得了啦。不得了嘅意思係好容易受傷。我哋另一隻手咧就可以咁樣抱住佢。其實咧你見到都係咁樣彎嘅。好多時咧啲爸爸咧就覺得咁樣抱住佢攬住好安全啦。咁呢個係嘅，但係有啲爸爸咧就可能咧喺度好緊張咧，就攝咗隻手或者攝咗個頭咧落去你隻手腕呢個罅位度，咁就好危險㗎啦嚇。咁就千祈唔可以啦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保護到我哋雙手咧？大家都一定有聽過咧，媽媽手或者爸爸手㗎啦，係啦，甚至乎咧就係簡單講，其實基本上咧佢都係一個腕管綜合症嚟嘅。咁呢個腕管呢度咧，如果係窄咗嘅話，只要你輕微一啲喐動嘅話咧，你就會呢度好容易麻痹啦、刺痛㗎啦。當然你都要識別究竟咧你係腕管綜合症啊，定話係其他一啲神經線嘅問題。咁咧呢個更加複雜啦。如果你真係發現咧持續咁樣唔消腫或者持續咁麻痹咧，咁可能你就要去睇翻啲專科醫生。好啦，講翻我哋嘅媽媽手，我哋點保護咧？如果我哋咧想辦法揾啲位咧托住，譬如我哋呢度係一個平台，我托住我隻手咧，我就可以保持 BB 喺一個斜度裏邊，但係我隻手咧亦都會好舒服咁樣伸展喺呢度啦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咧就可以交叉雙疊你隻手啦。當然咧，呢個你會要純熟啲啦。你咁樣交叉雙疊你隻手，然後托喺啲枕頭啊，或者係一啲餵奶枕上面，你咁抱住佢嘅話咧，BB 嘅重量咧適當地喺啲枕頭度咧係放鬆咗啦。咁我哋隻手咧就會安全好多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咧抱嘅時間唔多，但係餵奶嘅時間好多嘅喎。我哋擺奶樽落 BB 嘅手咧，就個嘴咧，我哋個手都應該係咁樣放，咁樣斜斜地放。咁呢個角度又好啱 BB 去吞咽啦，亦都好適合咧幫助到我哋隻手嘅。咁所以咧，有啲屋企人咧就好好嘅，佢咧買咗一個有手臂即係有啱嘅 chair 啦，或者係搖搖椅。咁如果有搖搖椅嘅話咧，咁你就相對咧，你坐得又會舒服啦，保護隻手咧會做得好啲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有陣時我哋掃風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擺 BB 喺我哋個膊頭上面啦，咁我哋嘅手咧就可以得到垂直啦，或者係得到休息。咁通常咧我哋咁樣抱 BB 喺呢邊咧，你隻手咁樣打交叉落嚟，你就會好論盡啦。所以咧，如果 BB 喺我哋嘅左邊，我哋就用翻左邊嘅手去保護住佢啦。輕輕如果細 BB 咧，我哋可以用個手踭呢個位咧，係托住佢個重量，咁就會安全好多噶啦。咁其實咧講開手部嘅問題好多噶喎。當你發現咧好攰嗰陣時候咧，請你個對方啦，請你個 partner 啦，就幫你按下去，按鬆動佢。如果你想再知多啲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請到我哋嘅瑜伽導師啦，會提下你咧可以做啲咩適當嘅伸展，同埋應該點樣好保護到自己雙手嘅。但係咧暫時未講住嗰陣時候咧，你想做嗰陣時候咧，可以教大家啲好簡單嘅一條反手啦。你見我手其實都好硬，因為咧做咗咁多年咧保護得唔好啊。咁所以咧你要做嗰陣時，你做一啲伸展啦、拉力。你見到我呢啲肌肉咧好湊埋一齊，咁就係因為冇適當咁拉伸。所以如果你適當咁拉伸好嘅話咧，保護好自己雙手，亦都保護好你嘅 BB。好，拜拜。